我係 Uncle Raymond，今日介紹個堂手詠春，就係葉問宗師最拿手嘅3招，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咁家下咧就揾個朋友仔示範俾大家睇下。第一招就係咁嘅，就叫做牽手打掌，牽手打掌就喺小念頭第2節嗰度有啦，就係咁嘅。呢個牽手打圈打落去，或者咧無人裝亦都有呢個嘅圈打落去，係啦。咁呢下咧，佢本來咧小念頭咧就係呢個打落，即係佢用手咧就打呢個小杯劍嘅，打個腰嘅。但係我家下咧即係話葉問宗師咧，佢當時咧就話個心口咧就比較難入啲嘅，因為保護咗上口，所以佢就係將佢捲手然後咧就打呢個心口，咁比較辣啲嘅。咁呢啲就佢將佢改過，咁後來亦都係收尾我係要改翻打呢個位置。但係佢最早期嚟香港咧就係打呢個心口嘅，伸個手出嚟，係咁樣打嘅。呢個第一招，第二招咧就係綁手，咁呢個你出綁手，你問你個出個嚟出嚟，出去，綁住，綁住。呢個亦都可以轉嘅，打出嚟，亦都可以咁用法。第二招即係綁手，再打。好，第三招就係葉問宗師咧，就即係個殺石嘅絕招就係攤手拎腳打出嚟。咁咧就係咁用，我打，咁一攤就打，一攤一捉，係咁用嘅。詠春嘅葉問宗師當然我好多絕招係嘛？但係呢3招咧就係我係根據睇我師傅葉準師傅，即係葉準師傅，即係葉問個大公子當然啦，佢教學到好多絕招啊。咁我哋都係即係觀察到佢，即係喺呢個好多時同人哋啲外國師兄弟交流黐手嗰陣時咧，咁使出嚟，咁我哋話知道佢嘅用法啦。佢一用完咧，佢就唔玩㗎啦，係嘛？即係因為已經係中咗啦嘛，或者就係咁受彈槍啫嘛，即係打出嚟，咁之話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介紹咗呢度，咁仲有好多詠春嘅招式，下一次先至再去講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呢個堂手詠春嘅頻道咧，請你點入呢個訂閱係免費嘅，訂閱撳個鐘仔出嚟，咁就會收到我好多新嘅詠春片，或者你可以睇到我過去10年拍咗300套有關空手道、詠春嘅自衛術、氣功，甚至乎係一啲健身嘅保健嘅減壓嘅都有，包羅萬有希望你哋中意，同埋介紹俾親友欣賞，點讚分享點讚俾個 like，拜拜。